學嘅話就話學嘅就可以嗰啲八步知識弱者呀者弱嘅嘛。咁佢咧自己總之一堆泥喺度啦，佢就好開心自己喺度玩啦。跟住咧佢就一路篤。咁我話不如你試下唔同嘅工具去篤啦嚇。咁我有冇因為我冇限制去做啲咩嘅？跟住咧佢不停喺度篤完之後乾咗，已經硬硬地咯喎。不如我又試下另外一種嘅反應咧對個泥係啦。跟住佢後來就砌咗一個花盆。好。做咗幾耐陶瓷啊？大嗰個靚啲定細嗰個靚啲啊？同你個頭一樣咁吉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因為我會問問題嘅，咁許家豪係好樂於答嘅。雖然有時佢唔係好明白你點解要咁，但係到我哋真係着手做嘅時候咧，係會話俾你聽唔知，咁好率直嘅。到佢真係明白到咧，佢就好想自己即刻去整啊咁樣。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嘅，大家互相都好開心。16號12年，做那個4幾結婚，上大那個。譚亮紅咧，一個內斂啲同埋怕醜啲嘅成員嚟嘅，創作佢嗰日嗰個心情啊，或者個感受去做，即係想發揮嘅嘢，咁然後再將佢組合埋嘅。嗱啲嗱啲呢個作品叫咩名？你知唔知啊？當地自己一頭似我得嚟似於起等等人，好似茶粉咁啊！係啊。咁阿思奧咧就比較上怕醜啲，頭像咧就係好似佢嘅，睇到佢係好認真咁樣去聽你要講嘅嘢。